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雜菇豆腐魚滑湯。呢個湯咧係一個懶人湯水，幾分鐘就可以煮好，而且非常之有益。咁呢個雜菇咧，我買咗2份，總共係買咗9蚊嘅，咩菇菌都有啲。咁我哋要落一片薑啦，另外一嚿豆腐啦，呢個魚滑半斤300克。咁我另外會加少少菜嘅。咁呢個雜菇呢，因為我哋煮湯，所以唔怕出水嘅，我都會俾落去洗一洗，因為佢都好多泥嘅。水滾之後咧，落一片薑，將呢個魚肉用刀啦或者匙羹啦刮落去，加埋我哋豆腐落去咯。我咧係會一次過加晒所有嘅菜同埋菇菌落去嘅。煮佢5分鐘就得㗎啦。中意濃味嘅咧，可以加少少雞粉或者鮮菇粉都得嘅。俾適量嘅鹽調味。